因為喺眾緣和合嘅時候，你嗰個內心裏面嘅情緒主導緊你嘅理性，係嘛？你內心裏面嘅感受帶動緊你嘅理性。點解我哋嘅理性係俾我哋嘅感受所牽動住，而冇能力去改變佢咧？你話唔係冇㗎，有時得㗎，係有時啊嘛，但係好多時又唔得㗎。所以你發覺人生喺呢度裏面，我哋有理性啊，但係亦都有感性嘅情緒。但係呢兩者之間點樣去抗衡同埋影響互相？但係你發覺人生嘅失敗往往就係因為我哋俾一種咁嘅情緒主導，係嘛？相反，人生能夠成功一啲咧，就因為我哋理性嗰個管理自己好啲。所以喺啲問題上面，咪觸發緊一個佛教所講嘅問題，就叫做修行。所以你唔好將修行睇得好似好嚴重，修行就等於控制你自己啫。你去控制你自己咁解啫，就叫修行。不過你發覺冇能力，咁我咪去培養某啲能力嚟到控制自己咯。等於你覺得，喂，我身體健康唔係幾好，咁我就走去做咩啊？做運動啫嘛，係嘛？你見到你身體唔理想，你就會去做運動。個道理亦都等於我哋喺個情緒上面自己唔能夠管理自己，我哋就需要去訓練自己嘅呢種能力，學習點去管理佢，係嘛？修行就係一種咁樣嘅學問，我哋點樣能夠將我哋嘅心管理得好啲，就一套咁嘅學問啊！所以你自問能夠管到你嘅心嘅話，咁你咪 OK 咯。但係你發覺我哋點管我哋嘅心咧？哇！我哋嘅心裏面對所謂正話所講嘅咩叫做真理，或者咩叫做正見，我哋可能都模糊。假如你連咩叫真理正見都唔知，你嘅心所執住嘅嘢就係顛倒。以一個顛倒嘅心去做任何嘅決定，都係咩啊？都係顛倒。所以你發覺我哋嘅心裏面嘅問題就係要揾你嘅心所能夠抉擇判斷嘅嘢係咪就係正確。假如連呢樣嘢我哋都唔係好清晰嘅時候，你嘅心每日喺度做判斷，每日咁做抉擇，其實我哋又信晒佢，咁你會睇人究竟危唔危險咧？係嘛？呢個就係我哋所講緊所謂嘅學佛嘅呢回事，就係咁嘅意思。我哋要學，首先就要知道咩叫真理。我哋點樣培養我哋具有一種咁嘅智慧，呢種正見。當你能夠培養到呢樣嘢之後，由呢一樣嘢點樣幫我哋做選擇？我哋有冇能力去選擇？呢個就係講緊學佛整個精神，就喺呢一度裏面啊。咁所以我哋話，如果你再要賦予一個更有意義嘅嘢落去咧，就話學佛就係指由迷惘走向醒覺，由自覺去到覺他。呢個就係我哋嘅理想，唔只係我哋一個人，唔只係自己自覺，我哋仲需要將我哋呢種自覺嘅力去擴大，而能夠令到我哋身邊嘅人，乃至世間裏面所有嘅人，唔止所有嘅人，乃至所有嘅生命，佢都能夠得着呢一種幸福。等於我哋第一堂所講幸福啊，我哋開始去感覺到咩叫幸福啦。而家當一個人連個心啊睇嘢都顛倒嘅話，根本冇幸福可言，係嘛？當人能夠選擇，能夠判斷是非黑白，能夠明白我哋嘅生命嘅本質價值意義，我哋先至有所謂選擇同幸福可言。否則嘅話咧，生命只係一種
被我哋嘅四周圍嘅緣、四周圍嘅環境條件所牽制住，我哋就好似一個俾人控制緊嘅人，我哋根本冇一種自制嘅能力，係嘛？所以裏面所謂嘅學佛就要一個咁樣嘅層次，唔單止係自己嘅生命嘅選擇，乃至擴大去到讓其他嘅人都懂得如何去選擇，乃至到能夠喺呢種過程推己及人嘅過程上面，我哋如何去善用呢種能力，而引導唔同嘅人，讓佢自己揾到佢自己生命成長嘅路。我哋要幫一個人呢，唔使帶到佢成佛噶，唔使咁噶，等於你教仔一樣啫嘛。你教仔使唔使教到佢第時結婚生仔娶埋老婆？唔使嘅。我哋教仔就只係教佢點啊？佢能夠有一個獨立思考嘅能力，佢能夠有一個正確價值嘅人生觀，乃至到能夠喺社會上面佢能夠有生存嘅呢種種嘅本事，咁你就教識咗，你就已經能夠培養到一個好好嘅細路。你唔使再理佢將來究竟選擇啲咩職業，係嘛？佢選擇咩職業已經唔重要，因為佢都能夠喺個社會裏面好好咁樣去生活，係嘛？所以當我哋能夠做到咁，亦都一樣，學佛都一樣，我哋幫人都係一樣。只要我哋能夠讓佢懂得有一種能力選擇自己嘅生命，而佢又能夠有能力喺條路上面去開始自己去行嘅時候，咁佢只係幾時行到終點啫？我哋唔使理佢噶啦，搞掂啦已經，明唔明？所以佛陀去幫一個人亦都係一樣，要能夠幫佢建立呢樣嘢，令到佢自己能夠有能力走佢自己生命嘅路，咁就可以啦。咁樣，所以喺度裏面咧，我哋再睇既然學法一樣咁嘅事，咁佛陀講啲乜嘢嘢啊？值得我哋去學。究竟佛陀所講嘅道理又係啲乜嘢道理，而令到我哋可以喺人生裏面可以有呢種種咁樣嘅得着，而令到生命可以咁樣去成長嘅咧？如果假如你對佛教或者佛陀所講嘅嘢一無所知，你根本唔知道佛教係咩回事，係嘛？因為你係佛教裏面學嘅就學佛陀所講俾你知嘅嘢啊嘛。咁究竟佛陀講咗啲咩俾你知咧？好多學佛嘅人就乜都唔知，佛陀講咁樣啦，唔知係嘛？我淨係知道跪喺度叫佢俾嘢我啫。嗱，如果係咁嘅話咧，根本呢個係一個好點樣咧？一個好初步去引導嘅一種技巧嚟嘅啫，即係算啦，都俾個環境佢等佢都喺一個好嘅環境裏面，唔好喺出邊風大雨大。咁呢啲，但係呢種咁樣嘅理解咧，係連最基本佛教係乜嘢一回事，可能都完全唔去諗，以為只係覺得我想喺個環境裏面係好嘅，呢個環境會令我幸福嘅，咁解嘅啫，只係。所以我哋話我哋要去學，要去明白佛陀講咩俾我哋知，乃至到佛陀係乜嘢嚟。我哋話佛陀如果用佛教角度睇，喺印度嘅社會裏面去睇，佛陀都係一個人嚟噶。佛陀係歷史上曾經出現嘅一個人物，而呢個人佢咁樣去走過佢自己嘅生命嘅一生，佢從來都冇話我唔係人，從來都冇話我同你有唔同。佢會講我同你係一樣，但係我能夠咁樣行，你都可以。我能夠咁樣覺醒，你都得。所以我哋佛教裏面成日都講佛同眾生係平等，係嘛？就係咁樣平等法咯。但係其實佛同我哋根本亦都唔平等，因為佢嘅智慧同我哋智慧真係有一定嘅距離。因為佢已經行咗佢自己生命應該行嘅路，但係我哋仲喺度點啊？睇緊邊條路啱行，係嘛？邊條路好行咁樣，都未行。睇緊啫嘛，只係明唔明？所以喺度裏面，我哋要知道
佛陀喺佢去將佢嘅道理同我哋分享嘅同時，佢冇話俾我哋聽佢同我哋有唔同。但你發覺宏觀呢個世界裏面唔同嘅宗教咧，你發覺佢嘅創教者咧，好多時都話俾你聽，我同你唔同，我係有一種特殊嘅超自然嘅力量，係嘛？但係佛陀冇呢樣咁樣嘅講法，佢唔將自己神化，佢只係站喺一個同我哋同一樣嘅角度上面去提出佢嘅問題，亦即是我哋嘅問題。佢能夠解決嘅嘢，亦即是我哋需要去解決嘅嘢，咁樣。所以喺度裏面咧，我哋會睇佛陀唔將自己當為一個異乎常人嘅神去救贖呢個世界。所以佛陀唔係一個救贖你，唔係你信佢就得救咁樣嘅情況。相反，佛陀只係將佢能夠做到嘅經驗方法提供俾我哋，讓你自己都去做。當你去做嘅時候，你就能夠超越解決你自己嘅問題。佢唔能夠代你去做，等於食飯，我唔能夠代你食埋你嗰碗飯一樣。所以喺度裏面，佛陀好強調我哋喺整個學佛嘅歷程上面，我哋係要自己好好咁樣去改變自己，好好去做。而喺個過程裏面咧，佛陀亦都盡量避免一啲所謂嘅怪異嘅嘢啊。佛陀唔想去講咁多呢啲嘢嘅，亦都唔重視呢啲嘢，甚至乎佛陀對呢啲咁嘅所謂超能力嘅嘢咧，佢認為如果要運用呢種能力，你係需要有限制嘅，你係需要有目的嘅種種。如果你唔係基於要去弘法，令到人開悟嘅話，你係唔需要做呢啲嘢，唔需要展示呢啲咁嘅所謂神通嘅所謂嘅力量啊！如果你用呢啲作為標榜嘅話咧，呢個唔係佛陀所講嘅嘢。佛陀覺得唔需要呢啲嘢，所以我哋學佛嘅人亦都一樣。如果你學佛學到怪力亂神、古古怪怪咁嗰種咧，我係聽10個就咁9個半都走錯路。所以你要判別你自己有冇學佛學錯咧，就睇下你自己會唔會好得人驚就得噶啦。係人都覺得你傻傻地嘅，咁即係話你有問題，你學得有問題。係人覺得你嘅行為都有一啲好難接受嘅嘢，甚至係你自己相信緊一啲都係同現實乃至我哋嘅經驗都無法證明嘅嘢嘅時候咧，其實你咁樣嘅信仰方式咧，係一個好危險嘅乃至到可能你所信緊嘅嘢咧，其實同佛教所講緊咧係有一個距離，甚至乎你係掌握錯誤添咁樣。所以喺呢度裏面，佛陀曾經有一個咁樣嘅情況，就係佢有啲弟子呢一個目犍連同另一個弟子叫賓頭盧，兩個人有一日去托缽即係你知印度裏面啲出家人咧，佢哋要靠托缽嚟到生活噶嘛，咁樣。所以佢托缽嘅過程裏面咧，去到啲鄉村嗰度，點知咧就見到成堆人圍埋，咁佢哋就去睇下發生咩事。原來有一個有錢人就將一個好靚嘅缽頭，即係用呢啲好名貴嘅木去做嘅一個缽頭，就將佢咧掛咗一支好高嘅竹竿上面，就咁樣當眾講，佢話如果邊個有修行高嘅德行嘅人能夠攞到呢個缽頭，咁我就俾咗佢，並且咧好好去供養佢添咁樣。咁於是當時啲人梗係喺度圍埋喺度嘈啦講啦咁樣。咁當時咧賓頭盧同呢個目犍連咧，亦都喺度知道見到。咁嘅賓頭盧就同目犍連講：喂，你神通第一喎，俾個缽你㗎咁樣。咁呢個目犍連就話：唔係，我唔得你啦咁樣。於是乎呢個賓頭盧話：我唔客氣咯咁樣。於是就展示神通咧，就飛上去，仲要兜幾個圈先至攞個缽頭，攞個缽頭都唔肯落嚟，仲要咧俾人拍爛手掌之下咧，個有錢人就話：哎呀，我屋企嗰度用飛到屋企先跌翻落嚟。
咁於是梗係哇，真係精彩啦！呢場表演係咪？但係呢件事好快咧，就傳到去佛陀嘅耳嗰度。當佢兩個翻到嚟之後，佛陀就問佢：喂，今日發生乜事啊？咁樣，咁佢梗係將件事講出嚟啦。嗱，個缽頭